有潛質做 M 記。我啲頭髮食晒啦。唔通你就係 Jenny？揀留一隻啦，翻香港再買一套啊！哇！大家好，我係冰絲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咁咧有睇標題嘅大家都知咧，我哋係飛東京。咁喺check in 起飛之前咧，俾大家睇下我哋兩個今日個篋先。等等，一大一細啦，我嗰個細少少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有需要去冬天旅行嘅話咧，我有一個執篋嘅 list 擺咗喺資訊欄。我哋上機見 ，Let's go。Please mind your step。食咗一個沙爹油麵，雖然我覺得佢似五香肉丁多啲。眼瞓，好啦，食嘢啦。Hello， 起飛咗啦！大家有冇見到我新嘅髮色咧？呢個係咪叫珊瑚紅？飛機好乾啊，成塊面都好乾啊！我想話我冇帶唇膏咯，笑死我唇膏喺篋裏邊。降落咗啦，興唔興奮？啱唔啱瞓？哇！好天氣喎，今日我哋到咗成田機場啦，我哋嚟買呢一個 shuttle bus， 直接去東京，我哋開始 shopping 啊 ！Let's go！ 原來個巴士幾好揾喎，一出到嚟咧就有巴士站啦，上車咯！我哋旅遊巴落咗車啦，車程成粒鐘，瞓死咗。我哋而家咧嚟到 JR 東京站，好凍，快啲入室啦 ！Go！ 入咗嚟東京站，我哋第一站咧東京一番街。咁咧今日第一日咧係比較 chill， 我哋下街食下嘢。呢邊先 ，Let's go！ 一入咗嚟就見到龍珠，哇好 Q 啊！呢個邊個啊？悟空，好得意啊，好靚喎！入去啦，攞個籃仔，文具，幾靚喎！T-shirt、毛巾 T-shirt， 呢個好得意。有冇得買？公仔限定商品喎。喺邊度？唔知啊。有盲盒抽，盲盒，哇！喂，呢個我買完會唔會砌唔到啊？7000 yen 即係300幾，哇好靚喎！喂，但係我冇位擺喎。你要企近啲。係喎，着咗件 hoodie。SHF 櫃，哇！其實你好多你都齊晒啦，係嘛？梗係唔係啦，迷你 SHF 扭蛋喺後邊。揀留一隻啦，翻香港再買一套啊！其實真係好得意，實物喺度喎。哇！好得意啊！你睇下，咁細盒啫。個書仔都好得意喎，其實。係啊，但我扭唔中，所以我再扭多隻。需要呢隻。好，嚟。唔中，再扭邊部啊？你揀啦。中唔中？唔中，唔中，太難中啦。梗係啦，太難中啦。幾多分之一啊？嗰度抽到呢兩本書仔。再抽好冇啊？啊，我覺得呢個都得意喎。其實好得意嘅，我好似真係女裝。太棘啦，佢攞㗎咋。哦，係喎，手攞。我唔啱。哎呀，代替唔到你之前嗰個添。俾錢，淨係買多2樣嘢啫。Thank you。點解呢個膠袋咁似藥袋？因為不過唔係，下邊有呢個 logo。唔知係咩嚟嘅？好醜樣，醜樣喎，係第二隻思路，我可以發亞加力俾你做，即係吊牌。即係如果你唔想要，呢個係個套係紙嚟嘅，跟住亞加力。幾多？最想要邊隻啊？最想要邊隻？中咗，拿住，幾多？啊，綠色啊？係啊，幾多？哦，我以為所有人都叫奇羅。幾多？啱啱芝娃娃唔係話。我有睇過呢個動畫嘅，但係我完全唔知佢哋叫咩名，我唔記得晒啦已經。哇，
係主角啊！好，我哋嚟到東京一番街嘅另外一邊，我哋決定都係寄存個篋啦，因為太重啦。好，搞掂。擺完嘢冚埋， Let's go。跟住要 lock。好，耶！好啊，舒服晒。買咩先好咧？鯊魚貓，邊度？鯊魚貓，此卡哇要排隊，哇，逼爆，好多人逼爆，排唔排啊逼爆，有 Rilakkuma、鬆弛熊、好大隻。鼻哥窿雞，好開心。佢個鼻哥窿喺度，佢點撩鼻屎啊？撩，哦，嚟啦！得意，耶！Rider，呢隻筷子幾靚。哦係喎，上面透明喎，OK 喎。但係佢係咪 not for sale？佢擺喺度，好驚喎。我覺得唔係，我覺得有人多手咯，即係。即係唔要啦。係啊，我哋仲行咗龍貓、宮崎駿嘅周邊鋪頭，最後決定我哋嚟東京嘅第一餐食呢一個，佢叫一雞雞。有生雞食喎。哇，咁癲！你夠唔夠膽試啊？試過，但係唔建議。肚啊，好肚啊，好肚，我都好肚。我都冇力嘅。嚟咗嘢食啦！呢一個咧係雞白湯拉麵，佢嗰個咧係一個雞茶漬，食到一半，但係好似份量有啲細，不過其實好平，所以係可能係我哋誤會咗嗰個餐嘅大細。我哋一陣會瘋狂加串燒。我哋嗌咗一串雞皮、一串葱烤雞，好香，好香，係的確係好香。點解忍唔住啊？我要偷你一嚿。share 嘅咩偷嘅？哇！仲係吹，同香港嘅雞皮係完全冇得，哇！冇得比，輸晒。呢個真係俾我試一啖。雞皮厚度同埋啲肉汁，超級無敵肥美，再加多咗兩個，一個係雞肝，一個係菇，嗰啲燒汁好香。係咩嘅口感？哇！鵝肝嘅口感，鵝肝嘅口感咁冇乜嘢啊？鵝肝我都食㗎，要試下。鵝肝啊嘛，你話㗎？我面容扭曲啦。仲係有陣腥味，內臟嚟㗎嘛，快啲食花菇補數啊！有內臟味。快啲食花菇，快啲食花菇，快啲食花菇！要抵消佢，要抵消佢，快啲抵消佢！吞咗先得。唔得㗎，你咁樣中和唔到嘅。係啊，好熱啊！好嘢。好味！我哋成功嚟到池袋站，出到嚟呢個就係日本嘅市區啦。我哋揾到酒店啦，就係呢一間 Hotel Refoil 啊，唔知係咪咁樣讀？餐廳喺下邊，呢個係 reception。見到呢一個牌係介紹佢哋呢度有乜嘢食，幾得意，全部係一張張好似卡片咁樣。跟住呢邊咧應該就係住酒店人可以攞嘅嘢啦。跟住咧一入到嚟原來係有暖氣㗎，正。哇！入到嚟有塊鏡，間房好細，睇得咁多。冷氣喺上面，係啦，係啦。好暖啊！好暖咯，細咗啲，不過幾舒服嘅。廁所有浴缸，好似都幾齊全啦。咁我除晒所有嘢啦嘛。跟住咧，睇下個細路知唔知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就係準備跳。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 Day One 嘅戰利品，因為今日咧喺東京一番街嗰陣咧，好多鋪頭都唔俾影嘅。首先咧係鯊魚貓嗰間鋪頭，我買咗呢一個係一個 nail oil，同埋我買咗一個 ice cream spoon。第二個鋪頭咧就係蒙面超人，買咗呢對筷子，幾得意，佢係半透明咁樣啦，兩隻色。跟住咧就抽咗呢一個 key ring， 佢抽到隱藏版喎，原來呢個係。跟住咧，同埋整咗個金幣，呢個金幣係邊個啊？Kuga 係嘛？
非常之靚。咁咧，下一間鋪頭咧就係龍珠啦。龍珠咧，佢買咗呢一張貼紙，因為即係個背景咧係東京嗰啲景點啊咁樣啦，同埋呢一隻公仔，背後有支棒，見得意趴喺度。跟住咧，同埋抽我扭蛋機啦，大家都見到佢抽咗呢兩本書。跟住咧，龍珠仲有呢一個叫唔叫糖卡啊？係咪啊？佢抽到封面啊！噔噔，咁同埋咧，仲買咗一個龍珠嘅啷啷，仲有扭蛋 Keroro， 買咗一個無面男嘅筷子座，佢個神情勁搞笑。此扣啊，買咗一個26年嘅年曆，日日都唔一樣嘅，哇，勁多張紙。最後咧就係我今日嘅 favourite， 就係呢隻鼻哥窿雞，呢個係我嗌㗎，呢個名我唔知佢 character 名係乜。好啦，好夜啦，係時候瞓覺啦，聽日見。拜拜 ！Hello， 大家今日係 Day 2，要遲到啦，遲到啦！今日咧，我哋嘅行程係首先去借咗和服先，我哋會去淺草，耶！唔算好凍，啲車經過嗰陣好凍，有風就凍咯。好啦 ，Hello， 呢個就係我嘅 OOTD 咯，恤衫加冷衫咁着腳。好，我哋嚟到依間和服店啦，哇，好多嘢揀喎，俾大家望下裏邊啦。有好多唔同款，呢邊有 lace 嘅，我今日冇揀到。跟住咧，後邊有男仔嘅，跟住再後邊就係更衣嘅地方啦。好，其實我換好衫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得啦！哇，個頭，哇，原來個頭飾咁大個。好，介紹下我嘅 OOTD 先。今日咧和服揀咗，因為我個頭染咗橙紅色，咁所以揀翻紅色尖啦，黑底，加咗呢一件袍。咁我除一除俾大家睇。咁樣嘅，係啦，有個內膽啦，跟住外邊啦，跟住咧個花我揀咗黃色，個頭後面係咁樣，揀咗個好大個嘅花，幫我瞓咗邊，跟住個袋係襯翻啦，一樣嘅。好，呢個就係佢嘅 OOTD，都係偏深色為主啦，有啲紅線襯翻我。咁裏邊咧就有灰色嘅內膽，呢個係搞笑好似佛珠咁樣，呢個係一個扣，係啦，個袋咧。就係藍色，男仔係咁樣攞，比較樸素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嚟到淺草寺後邊有一排嘅小食檔，買個蟹棒先。章魚燒，哇！嗰啲木魚俾大家睇下，哇，超大粒！哇！咬一半嚟睇下，好熱啊，好熱！我啲頭髮食晒啦！哇！一啖過好未啊？哇！好多人，好多人！望下天花板，好多裝飾喎！哇！行到佢哋呢度有御守賣，有好多唔同嘅。雖然我哋喺大阪其實已經買咗一堆啦，不過都係睇下有冇嘢買可以帶到翻去咯。呢度係啲實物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影相嘅靚位，就係呢一個淺草寺嘅呢個角落頭，影過去，哇，超靚！我哋喺呢度影咗一堆相，我哋要去下一個 spot。個影相位就係呢度，跟住呢個位咧係呢一個淺草寺落嚟之後，呢度超靚。呢個就係 Samsung Z Fold 7嘅威力。你影好晒相啦，同埋咧係純粹因為唔夠時間，所以我哋要走啦。大家記得早啲嚟啊！黐，係我哋淨係影咗個零鐘就要走啦。俾咗咁多錢着和服，好似有啲唔抵。原來咧嗰個 Tokyo Cruise 就係我哋嘅觀光船啦，原來就喺淺草站隔離嘅啫，超近超近，就係呢度啦 ，Tokyo Cruise 呢一個站。舒服，上船啦！哇，好鬼型啊，真係，係啊，真係潛水艇上咗嚟水面接我哋嘅潛水艇。最頭呢張，好嘛？哦，司機位，哇！我係咪好癲啊？為咗拍縮時，一個又一個，哎呀，全部添！哇，原來可以上嚟㗎！架船真係好得意咯，有兩支好似機翼咁樣，哇，好
架船喺度，好大風，走啦，翻落去啦，好凍啊！我哋落咗船啦，呢一度就係台場啦，見到後面咧係佢哋嘅電視城，你當有少少似佢哋嘅 TVB。我哋衝咗入嚟呢一個商場嚟取暖，行下，見到呢一個，我上網見到啊，係一個室內嘅動物園。不過其實我原先冇 plan 到嘅，不過俾呢隻貓頭鷹吸引到我，佢好得意喎！誒，望過嚟啊喂 ，Hello， 我哋入咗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。可以擺個背囊喎。唔好阻住我哋，企定到以為佢哋係假嘅。Hello， 寫咗係咪真嘅？真嘅。啱啱一齊，證明佢哋係真嘅咯。好多奇異果，咁多奇異果，嗰邊有。叫醒咗俾人。哇！戴咗手套就可以摸。哦，咁得意喎！你係咪龍貓啊？好得意。哇！佢哋兩個瞓死咗，嘗試抱起佢。嗱，一隻只有一隻啊！呢度，有人自己跳咗上嚟咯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哇！買咗可以餵嘢食嘅飛，跟住我哋可以攞一個餵雞仔。你多啲。好痕。哇！好痕啊！食完啦，冇啦！有隻冇毛嘅。有隻冇毛，呢隻冇毛嘅，冇毛嘅嚟，冇毛嘅嚟。啊！俾人搶咗！跟住呢度有你幾隻雀仔。Hello， 佢唔要你喎，佢唔要你。點樣上手嘅咧？得咗？點得意？哎呀！搭 lift 喎。佢搭 lift 去上翻去。搭 lift 啊？使唔使落翻去啊？哎呀！哇！做乜攻擊佢穿咗？唔好蝦佢，救人！哇！好嗌交，唔好嗌交，唔。喂，大家冷靜，冷靜。哦，哇，成功咗！哇 ，OK。下一間房先係重點。Hello， 佢超緊，勁超。揈走佢。好勁啊！Spiderman 啊，好勁啊你！馬騮果然係馬騮。有隻唔同。喂，先生你爭幾棵草嘅喂？去錯片場喎呢嘢。接。No， 你摸唔摸得㗎？佢呆咗，摸得㗎？摸得㗎。佢好似唔係好想俾我摸，佢縮埋咗。哦，你幾時嚟㗎？哇！佢走啦！咦？好 random， 多咗個 friend 都冇啊！我嘅理想生活係咪就係咁樣？日日喺度浸浴。唔通你就係 Jenny？ 係啊。哇！佢啲毛好粗硬。哦。Hello。哦，佢 agree 喎。哦。哇！佢唔係浸浴嘅時候都唔覺佢咁大隻。嗱，我啱啱咧就攞咗飼料，準備。我係咪拋豆水？後啲。OK 啊。我咁勁嘅。哇！好勁啊！喺你 pat pat 下邊避難咯，用你個 pat pat 避難。Hello。好得意。喵。哎呀，好得意喎！得意喎！馴服咗呢一隻。啱啊！後邊。我好似多咗個 friend。你多咗個 friend？你又多咗個 friend？後邊。上去。Hello。呢度後邊。呢度。想搶嘢食。呢度。我多咗個 friend 啊！等陣先。你好得意。我要飲黑松露。
醬。好唔好飲啊？暖唔暖啊？好大陣忌廉蘑菇黑松露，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嘢食嘅味，仲要暖，出面凍到咁，即刻勁舒服。我哋飲完 Starbucks 湯，嚟到 Gundam Base， 哇！出邊嘅獨角獸，咦？大概係背脊嚟嘅喎，快啲兜去前面，快啲！哇！間違いない赤いガンダムです。買嘢買嘢，耶！翻去買嘢。Go go go！ 攞個籃，證明你想係咁買啦。繼續繼續。哇哇哇！喺呢個頭喎，出咗嚟啦！係邊塊啊？睇下。誒睇到喎。燙出嚟。跟住二色高達。係咩咧？係咩咧？係咩咧？紅色，喂，紅色喎。中咗，渣古。Genius。紅渣。行完 Gundam Base，我哋嚟到呢一間串家物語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見到角落生物，好 Q 啊！跟住咧，發覺原來佢係方體嚟嘅噃。好，咁我哋已經 set up 好晒啲嘢啦。啱啱攞咗少少嘢食嚟，攞咗呢一個薑同埋粉。我試下燒一粒雞先。首先咧，飲醬，跟住咧飲粉。OK 嘛？嚟喎。咪抌落去就得㗎啦。2至3分鐘，係啊，你陣啦。OK 喎，OK 喎，哇！我第一次炸嘢。首先係個雞，哇！炸雞啊！跟住咧係啱啱落嘅腸仔，爆開晒，笑死！因為前面黐唔到粉，唔知係咪算唔算失敗咗咧？呢個係菇，哇！最後係呢一個獅子狗，係咪好靚？係咪有潛質做 M 記？我哋返到酒店啦，擺好咗我哋今日嘅戰利品，大部分咧大家都見到係 from Gundam Base 噶啦。咁我哋逐一介紹啦。首先呢一個係橫濱限定嘅元祖高達，跟住咧金銀兩隻色嘅 Hello， 好一啲好似係呢一個 Gundam Base 限定嘅東西，就係呢個鐵盒，裏邊係嘢食嚟嘅。跟住咧呢一個好似係糖嚟嘅。跟住咧呢一粒咧係 Hello 嘅擦膠。勁得意，佢宣稱咧就係話，如果你將4個角落頭都拆完咗之後咧，佢就會係 Hello 嘅形狀，好 genius 我覺得。跟住咧就係呢一把遮，呢把遮係咁樣嘅，開咗之後好似佢哋啲盾咁樣嘅，一陣咧會示範俾大家睇。跟住咧就扭咗個蛋，咁大家見到咧係抽到透明款㗎，抽到想要嘅。跟住呢兩個咧係杯墊嚟嘅，咁 Gundam Base 就係咁多啦。跟住今朝早咧我哋仲借咗和服嘛，咁就買咗2個乳手。就係咁多，今日嘅戰利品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，聽日再見，瞓覺咯，拜拜。鬼死咁型，帶住個激光盾喺條街度行。